大哥，你要頭過嚟？我呢話邊有出嚟呢位？呢個嘢啊，間咗一。而家喺度落緊花開科技啊！都快啊！係啊，都落得幾快。啱啱轉咗圈嗰隻。個耳仔都有明明嘅。係啊。我好有，我啲好犀利喎，嗰啲。個天幾靚，哇，咁有毅力啊？係啊。貪得意行下咋？你貪得意行下？係啊，我其實好話1000零米，跟住8千幾蚊咁樣一個。你個利落整，你個利落整，你個利落整點解？你個利落應該喺呢邊出去。呢個人話要利落整上山。落完山啦。見到有人咧？好搞喎！呢啲都係用電腦機去 capture 咗個樣。係咪行樓梯啊？好啊，不如唔好搭呢度。係咯。咪行講啦，行下嚇。佢哋係而家出發過嚟啊？其實呢度望落去已經好靚㗎。就近啲添，嗰度太遠咯。其實咧，我真係好掛住打個行，我都識英文咧，我咁樣都耳聞晒咯。我都係咯，呢啲正常。佢唔怕喎，我頭先睇機度都幾辛苦。我唔知答機。
我唔怕過。都唔中意㗎，我好辛苦。我喺呢度搭，我嘔到幾處。嚇？真係㗎？係咪好壞天氣定係？我自細咧呢個熱水不平衡啦。佢會好大刺激到。係啊。所以我要睇狀態咯。有時候真係好辛苦。